司徒小姐，咁多位嘉賓，在座咁多位校長、老師、同學，你哋好。咁我係匯基書院中國學生呂永浩。咁其實咧，今日有機會企喺呢個頒獎台上面咧，咁獲得表揚，對我嚟講係一個 bonus 嚟，額外嘅獎賞。因為我自問咧，我唔係讀書成績好標青，或者有其他好特別嘅才能。可能企喺你哋面前嘅，你哋未必睇得出我講係一個有冇能力嘅，甚至乎我坐過監有案底。咁我記得咧喺先前大概半年前左右咧，學校提名我嘅時候，咁直至到7月初去面試會見到位評審，咁其中一位咧仲有韓連山老師。咁咧我記得當時我哋分享當中咧，韓連山老師同埋另外一位評審咧對我有嘅評價同埋一啲嘅鼓勵説話，對我嚟講已經係一個好大嘅表揚。我當時我心諗真係冇諗過會進一步有啲乜嘢表揚或者獎金。咁啦。咁我記得喺面試尾聲咧，韓老師問過一個問題，佢話：你會唔會去介意你過往有一個咁唔光彩？你會唔會介意你過往曾經誤入歧途嘅經歷？咁我當時回應就話：當我選擇以一個超齡學生嘅身份重返校園嘅時候，我已經選擇咗面對。我亦都覺得我過往嘅經歷係可以俾到我朋輩嘅一啲鼓勵，因為一個以前佢嘅價值可能連過街老鼠都不如，一個濫藥者坐過監，今日都願意去面對翻佢過去。去重新以知識裝備自己嘅時候，咁點解我身邊嘅人唔可以呢？咁希望以我嘅經歷嚟到提醒我身邊嘅人更加珍惜佢哋面前所有嘅一切。咁而韓老師同埋另外一位評審亦都當時對我呢個諗法表示認同，咁亦都讓我更加相信成為一個好學生其中一個特質就係你要忘記過去，努力面前。呢一句説話亦都係聖經裏面使徒保羅曾經講過。咁我相信啦，即係要去成長，咁面對壓力一定係在所難免。咁我記得即係近排廣告有一句嘅對白，咁就話你有壓力，只因世界在乎你。咁你係張學友先生講。咁我相信咧，我擁抱會令我成長嘅壓力，我嘅 comfort zone 會越嚟越大。換言之，我所能夠做到嘅嘢會越嚟越多，唔單止係我再為自己負責任，而我可以嘗試去為他人負責任，以我嘅生命嘗試去影響其他人生命。咁我亦都真係想即係我亦都想講就係我同一般嘅學生去比較，就係我嘅學習能力啦，或者我嘅記性真係比下去。我可能睇即係而家讀歷史同埋讀另一個科體育科，咁我需要付出嘅時間係比我其他嘅同學多好多，因為我記性好差。咁好似為我唔去努力提供咗一個好似好合理嘅理由，但係我反而去覺得就係只要我唔放棄，我距離成功只係爭一半嘅啫。所以其實我決定堅持，我決定投放我嘅心思，下年考好 DSE。咁亦都想借呢個機會咧，真係多謝評審、教育評審去成立呢一個表揚計劃啦。因為即係我自己好大感觸，就係呢一個表揚計劃可以表揚好多默默加盟嘅好老師、好學生。亦都咧想借呢個機會多謝兩位今日都有出席嘅陳校長啦，一位就係正新書院嘅陳兆卓校長，因為咧喺企咗喺嗰度陳兆卓校長咁。因為當我喺人生最灰暗嘅時候，佢選擇接納我，咁亦都係俾咗一個機會我學習重新做人。而另一位就係我而家中學嘅校長，匯基書院陳有志校長。因為喺2年前咧，多謝你哋。因為喺2年前咧，佢冇介意過我過往好多污點嘅背景，佢亦都冇介意過我過往係一個點樣嘅人，俾機會我重新行入翻校園。讀新高中，學習做一個好學生，仲有嘅就係要多謝我嘅父母，因為無論我嘅光景係如何，佢哋都冇離棄過我，一直喺我背後默默咁樣支持我。咁最重要就係要感謝神，因為我相信一切喺我生命裏面發生嘅轉變同埋機會，同埋別人對我嘅支持，全部都係神嘅恩典。咁今日攞呢個獎，亦都有一筆好大嘅獎學金。我唔覺得我需要驕傲，我亦都唔覺得我係一個好好嘅學生，而係俾我一個提醒，就係我更加要去用我嚟緊嘅日子，好好裝備自己，盡我最大嘅能力去回應今日在座咁多位俾我嘅機會，多謝教協俾我嘅機會。咁所以係咯，最尾真係多謝，多謝李同學。